大家好，今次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係一個靚裝修啦，而佢就係喺北架山峰嘅2座中層 C 單位，實用面積839尺，3房1套單位，連埋工人房嘅。我哋依家嚟了解一下。首先入到嚟門口啦，就見到一個好靚嘅裝修啦，而且客飯廳分明。咁我哋呢度望出去啦，就係坐向西南面嘅，而且景觀都尚算開揚喎。飯桌配備一個4至6人嘅圓桌啦，咁然後我哋再行去廚房啦。咁廚房啲設施都應有盡有，配備一啲明火煮食、焗爐、雪櫃等等、洗衣機啊等等，呢啲設施咧其實都已經應有盡有㗎啦。連接廚房就係工人套房啦，而且咧都配備一個工人套廁。咁走廊直行連接住3間睡房嘅。咁首先我哋睇咗第一間嘅睡房先啦。咁而且方方正正，而且設備都齊全㗎啦，有好多收納嘅空間喎。咁然後再行入去呢一度做一個上下格床，而且佢呢度啲裝修咧都比較啲少女心嘅，咁同埋都有好多收納嘅空間喎。咁然後我哋呢邊再轉左手邊啦，就係客廁啦。咁客廁有乾源充足，而且配備一個企缸嘅設計喎。咁然後行到最入去就係套房啦。咁主人套房啦，佢呢度配備一張大床嘅位置啦，咁同埋一啲收納嘅空間都應有盡有。咁去到套廁嘅位置啦，咁佢套廁咧就配備一個企缸同浴缸嘅設計喎。睇咗咁耐，大家對呢個樓盤有少少初步嘅了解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啲咁新淨嘅裝修啦，而且設備都咁齊全，其實可以即入伙即住㗎啦已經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住咁多先啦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歡迎聯絡返我92700013或者 WhatsApp 我690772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